我哋咧今日咧就要教大家畫畫啦。我哋咧首先要一張空白嘅白紙，同埋一支圓筆、尖嘅擦膠同埋泡泡機。因為泡泡機咧，你支筆刮咗你可以跑啦。咁我就今日我畫呢一幅啦。但係咧，我就會俾另外一個琴日畫嘅，我琴晚畫嘅樣本俾大家睇嘅，就係呢個啦。好，今日我哋就畫呢一個。我首先咧就攞咗啲白紙出嚟先啦。我哋今日畫呢個嘅。咁我哋咧，首先咧就要畫一個圓圈啦，好圓嘅面型先。畫中，如果你畫兩個人咧，就好似一雙啦，逼啲企邊邊。如果你畫一個人咧，你就喺中間畫得噶啦。畫畫咧越瘦咧就越好嘅，我就覺得越瘦咧，嗰個畫咧就會畫得越靚嘅。我就會畫個圓圈先啦，係面型嚟嘅。而家呢一個係面型，我哋咧就唔可以太大喎，因為你顯得頭大身細㗎啦。你好似呢個咁樣嘅比例啦，頭咧就細啲，個身就大翻少少咁樣。呢一個好明顯一個小朋友，兩個都係小朋友，不過呢個係低年級啦。有高年級咁樣嘅，咁我就會畫一個高年級嘅，即係類似呢一個，不過唔係同佢一樣嘅，就要畫一個面型啦。咁我哋唔可以畫得太方嘅，要尖少少。唔可以咁放，如果唔係咧，好難睇嘅啦。再有21人嘅觀光熱氣球喺空中爆炸，19人喪生，當中9個係香港人。今次事故再次引發外界對熱氣球安全嘅關注。美國傳媒報導，國家運輸安全委員會前年曾經向聯邦航空管理局建議加強規管熱氣球公司，包括要申請經營許可證。不過管理局當時認為熱氣球出事風險低。建議無線電視記者姚嘉欣報道，今日係第一位男生。好啦，個面型已經畫好啦。然後我哋咧，首先畫呢度嘅啲頭髮先。我就例如佢係戴頭箍嘅，齊眉嘅，我哋就咁樣畫啦。稅制優惠措施，從全球招攬企業，將東京打造成亞洲第一國際金融市場。支持率排第2嘅係獲執政聯盟自民及公民兩黨挑戰64歲嘅前總務大臣新田寬也。佢喺競選嘅時候大打經濟體，成為當選之後將會大幅拉高東京都嘅國民生產總值。由民進黨等多個在野黨挑戰嘅76歲資深傳媒人鳥越俊太郎就排第3。佢聚焦社會福利政策，並且主張零核電。有分析認為，今次選舉屬於地區性質。就算獲執政聯盟成功取得最終落敗，對首相安倍晉三嘅民望亦都唔會有太大影響。無線電視記者黃培欣報道。就咁樣啦，畫一咁樣由細由到有一個頭箍型嘅空白位咧，就代表佢頭箍好似呢個咁樣。你可以油顏色或者畫一條條啦，我就中意畫一條條。咁我就俾大家睇下啦。嗰個頭型咧，如果你話咧要畫得越耐，你唔好覺得好唔耐煩，係要畫得越來越好，因為你越耐咧就會越圓就要越好噶啦。你有冇見過啲街上邊有啲人咧個頭咧歪嚟歪稱嘅？冇啊嘛。咁我哋咧就要。我哋咧就唔好理佢住，畫咗呢個先。
唔好咁快畫邊住嘅就最好啦。而家畫條眉啦，就要咁樣啦，都係微笑型啦。然後我哋畫佢眼球啦，就畫一個圓圈先，空白嘅入邊。然後我哋喺個圓圈入邊畫啲好細嘅波波，細嘅波波。之後咧就填白色嘅位置。而家咧有咗顏色之後，要畫個鼻咯喎，就係佢啦。又畫個嘴啦，就係啦。或者櫻桃小嘴咁樣，然後畫頭咯喎，佢頭髮啦，你畫完啦，咁樣啦。但係你畫完噶喎，我哋畫咗個膊頭先，咁樣條頸唔好太闊喎，太闊咧就好似毛頸咁樣啦，就畫細啲。畫細啲嘅，咁樣先，首先畫咁樣。有個係嘛？我哋會畫連身裙嘅。咁樣啦，啲膊頭咧，我咧就會當佢係紮咗半邊，側邊有啲頭髮。點畫咧就係咁樣啦。好似呢一幅咁樣。不過呢一幅係咁樣，咁樣嘅意思咧就代表後邊仲有頭髮。如果你覺得唔明顯，你側邊加長啲啲啦。咁樣就明顯好多啦。要畫腳咯喎。你唔好咁樣畫啊！咁樣畫好核突㗎，隻腳就要咁樣用3條直線畫好隻腳嘅形狀，就係咁樣啦。拍埋幾靚咗好多啦。然後咧就畫一個。
樣，咁就畫完啦。咁樣畫埋地嘅。畫直線千祈唔可以用格尺畫，如果唔係好核突嘅，好硬斑斑咯，成幅畫。你要用啲自然啲嘅直線，用啲自然啲嘅線啦，歪咗少少唔緊要㗎。咁樣先，未畫完嘅喎。畫3層先。估唔估到畫咩啊？估唔到咧，我哋畫磚頭啦。就係咁啦。如果你想畫細格啲嘅都得，我畫大格咗啫。好畫埋雲咯喎。不過咧，如果呢個人咁高咧，畫雲咧唔好畫。我建議你唔好畫，因為咧顯得佢好似好巨型咁樣咧，咁樣啦。好啦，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